可以嘅。咁其實你哋有物資咧係都可以擺喺我哋滿櫃市嚟。其實我哋有30至40個嘅滿櫃擺喺社區上面。咁我哋都會喺 Facebook 度同埋 IG 咧，你打開滿櫃市都可以揾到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係一個社區嘅組織嚟嘅。咁我哋有一啲唔同嘅雪櫃咧，冇插電，擺喺商場、學校、教會、商店入邊。咁其實係做咩咧？我哋唔係想嗰個人去不停咁去搬嘢，即係俾嘢落去。其實我係想每一個人咧，睇佢哋少少嘅能力，即係譬如可能小朋友，你今日啱啱買咗2條肚餓，我可以送1條俾其他人啦，咁樣。咁你哋咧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啲幫人嘅事㗎喎，係咪啊？你會唔會媽媽買咗啲糖，你好多想同小朋友分享啊？係咯，嗱呢啲媽媽教得好好啊，因為小朋友其實我哋讀書唔係淨係要求分數，其實我哋都要教育下一代嘅小朋友有一個善良嘅心啦，一齊去做呢個社區嘅活動啦。咁都多謝晒啦，葉啦，都係多謝大家。冇心少少啊嘛，我冇心少少啦。因為咧大家今次嚟做義工啦，咁係分派食物啦，分派用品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睇咁多人，其實我哋而家越嚟越多人啦。咁我哋參與嘅程度咧就可以時間長翻少少。例如頭先阿 Sarah 咁講，佢對唔到50個人嘅，咁我哋可以除咗俾物資佢之外咧，俾多少少愛心。咁我哋可以即係可以溝通少少啦，睇佢佢嘅需要係乜嘢啦，我哋攞少少資料入去俾翻 Sarah，咁我哋可以幫一下佢哋，亦都可以減輕到求職者嘅佢自己嘅生活上面去少少關心。呢度補充翻，我哋啲物資咧，全部都係收翻嚟嘅，收集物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除咗有食物嘅咁樣支援之外咧，衣物嘅支援啦，同埋小朋友玩具嘅支援都有下。咁我哋家下呢度有衣物嘅回收箱啦，另外咧就係鋼琴我哋都回收，因為好多人移民。咁我哋喺上面畫 artwork，成個概念就好似依家我哋滿櫃市場上面都有 artwork。咁其實我哋咧就想將啲嘢融合，成個大理念都係大小朋友都係一個靚靚嘅。係咯，即係如果有啲家私啊，或者啲貨物啊嗰啲，真係可以話通知我哋，可以俾佢哋。咁我哋再分發喺社區Facebook啊嗰度。好，咁啊辛苦晒咁多位啦。好，咁多位啊，多謝啲小朋友啊。我一段時間我哋再嚟過，再買過嚇。阿 Sarah 一儲夠嘢又揾我哋㗎啦。係啊，好嘅。因為多謝晒啲成員幫手拎啊，因為其實你哋見到我哋每一袋嘢其實都幾重，因為如果我拎都應該都，你見到我哋啲朋友喺嗰度嗰個垃圾。多謝晒。其實琴日同埋今日夜晚咧，都有班同事咧去咗去倉度幫手執㗎啦，兩啊，或者有啲身邊有幾個6位兄弟咧都幫手車過嚟嘅，咁先可以送到嚟呢度，我哋先有材料可以送到人。我哋有多謝阿 Lisa 先啦，咁啊，Lisa 想唔想介紹下你嗰個大廈？你介紹下你